正式完賽，比完今季啦已經，跟住應該下半年再比27年下半年。而家啟動呢個美食之旅第一集 ，Let's go！維多利麵包鋪呢個布丁包，唔知好唔好食，想揾個位食先。好食。第二個呢個，呢個睇落幾好食，成堆都係仆兩街。第三個原味。飽，食咗個三文魚海膽多，食住麥當勞等個肥仔。食個娛樂，舒服下個胃先。天了，聽說8分的邊爐，8分，唔係8分我點拆佢啦？嚇，呢個係牛腩啊，本身？唔係啊，本身呢個蘿蔔牛腩，係啊，本身呢個蘿蔔牛腩加個唔知咩。點解一豆戇鳩啊？在干你一邊，頭星8分，頭星8分邊度？幾種？呢個係冇食，呢個係冇睇啦，咁就冇得。因為呢個性價比係貴嘅。我諗話黐撚嘅嚇，黐撚到唔會比較唔撚識嘅喎。好料，呢個啲肉都 OK 㗎。好啦。我突然間炸一炸麵包先啦。
啊，薯波4倍。以為會係咁食，點不知我最掛住嘅係麥皮、雞蛋麥皮、雞好飯，已經唔係好似今年第一次比完賽咁啦。嗰陣時應該3日夾埋食咗3萬卡路里。今次比完唔想食啦，冇咗呢個食慾啦，瞓覺啦。都會同朋友食下飯嘅，但係就應該唔會食得好誇張，亦冇呢個慾望，所以同朋友食下嗰陣時就拍啦。唔出街食就唔拍啦，我要食雞好飯，我要食麥皮、雞蛋、麥皮、饅頭。Oh my gosh！I go back。太帥！因為以上我哋幾好食。我通咗。屌你老味，咁撚細把啫，兩個人點樣形容啊？我要食個壽司郎咯，一齊食個壽司郎咯。係啊！鹹甜特色法，黃豆。咁撚細嚿嘅，中間2隻手指。傻 B 食拉麵啊！喺壽司郎，壽司郎鎖鮮大雞，奶茶同抹茶一撚樣味嘅嚿嘢。